Hello people and welcome to another episode of Random Rambling. Should I do this one in Cantonese as well? Or should I do it in, some other languages? I don't know, maybe I should just stick with Cantonese until this one. Let me know if you want me to do this random rambling thing in other languages that I am able to speak. Well, you have 4 choices: English, Cantonese, Mandarin, and Korean. So yeah, let me know if you are curious, interested. Anyway, yeah, let's change language. 咁喺上次嗰條片呢，我就講咗我去咗書展啦，咁我成日都去書展啦，所以你應該可以推理得到我屋企係有為數唔少嘅書，而我本人係一條書蟲嚟嘅。我諗應該係好事嚟嘅，我唔知啊，所以今日我就決定嚟炫耀一下我嘅珍藏啦。第一件事就當然要由我非常之喜歡嘅一堆書開始啦，就即係喺上一條片提過嘅畫冊。咁大致上我鍾意收集嘅畫冊就有兩類啦。咁第一類就係純粹係點講呢？純粹係畫嘅畫冊。即係淨係畫畫嘅，其中一本我好鍾意嘅就係呢一本啦。咁佢就係線的魔力。咁裡面呢就有好多睇唔到添，有好多唔同嘅 artist 畫嘅畫啦。而大部分呢都係以呢個線條為主嘅，即係有啲似你喺我嘅 timelapse 或者 Instagram 或者其他地方見到嘅畫一樣。其實與其話我好鍾意畫線呢，不如話其實我唔識得用顏色，係真嘅，我唔識得有顏色嘅。咁另外一類嘅畫冊呢，就係遊戲畫冊，係咪叫遊戲畫冊？總之就係 The Art of 某一隻 game 咁樣嗰一類嘅畫冊啦。咁上一次俾你哋睇過就係 Bloodborne 嗰一本啦，然之後呢，呢本就係、其實我唔係好明點解 Biohazard 即係點解亞洲會叫佢做 Biohazard，Resident Evil 唔係好聽添。咁多本書裏面，我唯一有玩過嘅就只係有呢一隻 game，但係佢真係好靚。其實用 gameplay 嚟講，佢冇咩特別嘅，好多人甚至會話佢嘅 gameplay 係好重複又重複嘅，所以呢，我唔知如果你係一個非常之 pro 嘅 gamer 嘅話，我覺得未必會鍾意，但係喺呢個美術嘅角度嚟講呢，佢係真係好靚，好靚。死啦！我會唔會俾人 ban 㗎？千祈唔好 flag 我 ，OK？ 呢兩本大牛龜呢，就係我嗰陣喺韓國讀書嘅時候買嘅，唔知啱啱睇唔睇到啦？咁第一本就係 The Evil Within 嘅 artbook 啦，好靚，唔係講笑。而另外一本呢，就係 The Art of Doom。咁其實好老實講，我係完全冇咁樣嘅反射神經同埋危機處理去玩呢一種 game 嘅，我係會抌咗個 controller 嘅。如果你逼我玩 FPS 嘅話，我應該會係匿埋一邊紮營做 camping 嘅人嚟。對唔住，咁呢兩本書呢，
我喺韓國嗰陣時買嘅係，諗下先，嗰陣時喺弘大嘅9號出口附近啦，係啦，9號出口係最忙嗰個出口。喺嗰一邊附近有一間專賣美術，即係 art related 嘅書嘅。總之行入去，如果你係一個鍾意美術嘅人咧，好似天堂咁樣，你唔會願意出翻嚟。所以我喺嗰兩邊，我每一次行去都會使錢。咁喺嗰度買咗呢2本書咧，我諗每本都係真係好重。我係 hand carry 佢翻香港，所以係啦。我唔知自己點解要做得咁蠢嘅事啦，但係我都係做咗。跟住仲有一堆就係比較係啦，我望緊我嘅書架嘅其實。Whoops！ 係啦，呢一度好凌亂嘅地方就係我嘅書架，呢一張就係我嘅隔塵布。係啦，咁平時我嘅書就放晒喺呢一度啦。咁你可以睇到啦，有一啲係比較叫做咩教學性比較強嘅書啦，例如係畫下手手腳腳啊之類嘅嘢啦。咁睇完咧，先至畫得出一啲咁樣嘅嘢啦，非常之靚嘅圖啦。同埋有一啲就係漫畫啦，其實係咪好悶？自從接觸過 Deadpool 嗰隻 game 之後咧，Deadpool 隻 face 就成為咗我嘅 favourite。於是當我喺韓國嘅時候，又做咗另外一件蠢事，就係買咗幾本 Deadpool 嘅漫畫。問題喺邊度？問題唔係在於佢好重啦，雖然佢係好厚。問題係在於佢係韓文嘅。Deadpool 同韓文其實真係唔係好夾，唔係話韓文唔好，只係以 Deadpool 嘅性格應該唔會咁有禮貌去講敬語嘅，所以仲有其他一啲係翻咗香港先買嘅，所以係英文啦。咁有一本就係我好中意嘅 The Killing Joke 啦，有一版係 Joker 講嘅嘢，我記得係我睇過 Troy Baker 做，即係用佢嘅 Joker 嗰把聲嚟到講翻出嚟，係咯，係啦。咁跟住仲有啲咩咧？仲有一堆係，仲有一堆書咧，就係非常之能夠體現我係一個乜嘢性格嘅人嘅書啦，就係呢本啦。講笑咩？梗係唔係啦。25 Great Essays， 我買完之後都唔知幾想撕爛呢本書。呢本書係其中一本教材嚟嘅。睇下先，我睇過嗰一篇，好似淨係得一篇，就係 Francis Bacon 嘅 Of Studies 啦。唔好玩啦，唔想再睇。睇呢一啲書先啱。咁係啦，我諗有90%機會你都會識到呢一個係邊個啦。如果你係 keep 住有上 YouTube 嘅話，咁如果冇唔緊要，佢係啦，非常之靚仔啦，就係佢啦。YouTube Fan Girl 就係我想講體現到我性格嗰一類嘅，係啦，就係我嘅性格啦。OK，係啦，咁其實自從 YouTuber 同書扯上關係之後咧，我買咗都有好幾本書嘅。咁有啱啱 PewDiePie 嗰本啦，然之後有2本係 Dan and Phil 嘅，仲有啲咩咧？係啊，呢本係我而家嘅 favourite 啦。咁佢就係你睇得到啦，呢本佢係呢個 series 嘅第3本書。我唔知外國買唔買到啦，即係如果你嘅中文水平有翻咁上下嘅咧。我覺得可以試下睇嘅，因為呢一個作者文筆唔錯，
咁我就係介紹翻啲佢喺 Deep Web 嗰度見過嘅嘢。Deep Web 廣東話應該係暗網。其實香港呢一個 concept 都仲未係好普及嘅。做乜嘢咁暗啊？點解啊？就係點解推薦呢本書係因為本身作者喺某啲source 嗰度寫翻佢嘅文字出嚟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從一啲我諗應該係英文嘅 source 嗰度譯翻出嚟。咁我覺得如果你有興趣，可以揾翻嗰個 source 出嚟，你就可以同步睇下。哦，原來英文係咁樣，而呢一個作者選擇用中文係咁樣寫翻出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唔中意 Deep Web，唔中意咁陰謀論之類咁恐怖嘅東西，你用 Harry Potter 或者係用我唔知 Lord of the Rings 都得嘅，係啦，即係總之各大著作係 Hunger Games 嗰啲全部都得嘅。係啊，甚至乎你中意嘅話 Fifty Shades of Grey 都做得到㗎。買一本英文版或者係你嘅母語嘅版本啦，我相信呢一堆咁人氣高嘅書應該有好多個語言嘅。買一個你中意嘅書嘅母語版本，然之後如果你係學中文嘅就買一本中文版，如果你係學英文嘅買一本英文版，然之後就可以對住嚟睇啦。咁你就可以理解到原來佢係翻譯上高係做一啲咁樣嘅功夫嘅。係仲有最後一本，就係呢本啦。呢本書咧係我喺對上呢次嘅書展買翻嚟嘅，咁佢就叫做成語大學堂啦。成語，如果你有留意之前我嘅廣東 tutorial 咧，成語就係四個字嗰種。呢一本書係專講一啲非常之簡單嘅成語啦，成語，然之後一句非常之簡單嘅解釋。係啦，同埋另外一句諺語，即係 slangs， 係另外一句句子去表達佢啦。跟住仲有一堆係佢嘅出處啦，然之後例句啦之類嘅東西啦。呢本書咧係大概小學生嘅程度啦，喺香港。咁我唔知係如果你哋覺得呢一本書你哋對佢有興趣嘅話咧，或者我哋可能可以揾一日拍一個 video 或者多過一個 video 嚟到研究裡面嘅東西嘅。或者如果你哋就算冇興趣，我諗唔到 ideas 嘅時候都會做呢樣嘢嘅。好老實講，係啦，咁講書就講咗成20分鐘㗎啦，咁我就決定放過你哋啦，唔好悶親你哋啦。咁就係咁多啦，今日嘅內容非常之多謝你哋睇呢一條片啦。同埋我打算遲啲會做一條 Q&A 嘅片。你知 YouTuber 係一定要做 Q&A 㗎嘛，咁如果唔做 Q&A 咧，我就做唔到 YouTuber 啦，你知㗎啦。咁所以我就打算做一做呢個非常之 basic 嘅 Q&A 啦。所以如果你有任何問題，我知我條片都咁樣講，不過今次係好認真，之前都好認真，不過係今次都好認真，係啦。如果你有任何問題，即係無論係廣東話上面有問題，甚至只係語言上面有問題，任何嘢啦，如果你有興趣想問嘅話咧，就喺 comment section 嗰度留言，咁我就應該會 mark 低有興趣嘅，跟住就拍一條片啦。咁條片幾時會出咧？就 depends on 有幾多留言我可以收得到啦。3個問題做唔到一條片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如果你哋覺得我呢一堆書嘅 collection 非常之咁有趣啦，或者你覺得條片好睇啦，
咁就俾一個 like 佢，俾個 thumbs up 佢啦。係啦，如果你想繼續睇呢一啲其實唔係好知講緊乜嘢嘅 ramblings， 或者每週一個廣東話 tutorial，同埋間中嘅畫畫 time lapse 嘅話咧，咁記得 subscribe 嚟呢一個 channel 啦，撳一粒掣係啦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等我飲埋杯咖啡先，拜拜。喺度做咩啊？瞓覺啦〜